以前落樓下有評價茶記減，雲吞麵20蚊，樓上伯伯話晏晝見。而家新商場咖啡賣到過100元，個個望住手機，冇人問你食咗飯未。有錢嘅中層買起咗個新嘅方便，推高晒啲租小店，執笠說再見。基層個安樂窩俾無形嘅手拆遷，連揀個飯盒嘅權利都逐漸萎縮不見。佢哋話係進步，新住宅有會所泳池，但我嘅選擇只剩便利店同連鎖藥妝。以前轉角裁縫，而家變地產鋪，轉個彎茶餐廳變咗連鎖金鋪，我冇得揀。有錢嘅中層買起咗個新嘅方便，推高晒啲租小店，執笠說再見。基層個安樂窩俾無形嘅手拆遷，連揀個飯盒嘅權利都逐漸萎縮不見。It's not about hate, it's just how the city flows。 但點解進步嘅代價總係我哋付？玻璃幕牆反射嘅光照唔到我哋調控，重建2個字等於我哋冇得揀。冇路行，安樂窩，安樂窩，被升級消費默默擠進了死角。我哋冇搬走，但世界已變樣，剩下嘅選擇像舊樓一樣，越來越少，越來越少。